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 slime， 我自己整嘅，幾污糟。有呢個，嗱，你望下，我自己整嘅呢啲都係好玩，我覺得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玩。要做喎，幾好玩啊！攞啲嘢。我哋表演樂團樂手嚟㗎，原本諗住外國比賽嘅，不過冇標㗎啦。咁如果你哋出外國比賽，會唔會將世界地方都做翻？OK， 好玩。好玩啊！姐姐不停同我講嘢，然後要不停出去，好煩。已經盡量咗叫佢唔好嘈啊，都唔識講英文，我講中文同佢。然之後佢問我咩啊？跟住就我同佢講，我真係我冇同佢講英文啦，直接同佢講中文啫。差唔多完，3分鐘㗎咋。每套我拍嗰啲紙最多都係3分鐘嘅。我今日咧就係玩嗰啲依啲有污糟嗰啲咧，我會剝晒出嚟。然之後嗰個 slime 嘅話咧就係下一集。